大家好，我係細到哥。今次咧，我哋咧就嚟一個生鏽嘅某處嚟到咗。哦，黐線嘅都，哎呀，真得黐線啊！唉，頭先突然之間跌咗落嚟，真係撲你個街嘅真係。然之後就嚟長羅天明村啦，冇錯啦。今日咧，我就睇下先。哇，好多人喎！係啊，做咩？超級多人啊！我心諗話超載喎，一架4人的士，但係你哋咁鳩多人，我哋巴士。夜深人靜的天平村，冇人喎，個表演台都一個人都冇，係咯，係嘛？一個人都冇。幾靚幾靚！在匆匆忙忙有人有雨，在那些匆匆忙忙連滾帶爬。長羅天村都冇，人都冇，超級少人。嗰度就得一個人，日頭熱鬧鬧，結果夜晚就死咗。哇！都冇，也冇有。匆匆忙忙連滾帶爬。喂，坐下先好攰。哦。好嘢。OK 啦，路過點查點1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準備返程啦。咁我係細細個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啦〜